真係食少碗飯都唔夠力揸架車。我唔知自己係咪因為年紀大咗咧，揸翻之後有啲起雞皮感動嘅感覺。你老闆嘅保時捷俾你揸，冇錯，深得老闆心啊！真係殺死好多老公嘅大佬。上次我哋試完架 B 圖咧，就話想試911，因為有關聯噶嘛。咁真係有觀眾獻身呢部嘅911俾我哋喎。呢個係1986年 Carrera 3.2 G Series 鼓制式氣冷引擎，係好多古仔啊！你好似好熟呢部車喎。咁我啊揸過下啦，後生時候。哇，幾後生先？唉，呢啲唔好講啦。嗱，想聽古仔就繼續睇落去啦。睇之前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， 仲有 Facebook IG 啊，記住做埋嘢。諗翻轉頭，其實我試嘅第一部應該係 Speedster， 係應該係 G Series。我唔知有冇記錯，我經常記錯嘢啊！但係頭先我一上車，一着引擎，一陣好強烈嘅氣味湧過嚟，我就同你講：喂，咪911氣冷引擎嘅味咯，有古仔喎！但係你話呢啲味有道理喎。咁係喎，因為氣冷引擎佢冇咗個水去維持個溫度咧，所以佢熱起上嚟會好熱嘅。為咗防止佢過熱揦死部機器啦，所以嗰啲機械零件嘅間隙啊、虛位咧會做得大啲嘅。所以凍車嘅時候咧，燃燒室嘅密封就冇咁好啊，汽油啊走落去油槽，底油走上去燃燒室，就會有呢啲味㗎啦。但係佢熱咗冇嘢㗎。咁我哋成日話鼓制嘅911啊，呢個係啊。咁點鼓法咧？嗱，唔使講大樣啊，淨係踩一踩個幾粒子扭一扭唐太，你就知佢幾鼓制啦。個幾粒子係咁樣踩落去嘅，踩向地下嘅。真係食少碗飯都唔夠力揸架車。講開唐太，冇風油太啦。咁都預咗㗎啦，咁但係慢車扭起上嚟又唔係咁恐怖嘅，但係反而真係越揸得快咧越重嘅喎。係啊，好奇怪嘅喎。老實講，老一代嘅人咧，呢啲係標準嘢嚟嘅啫。不過後來啲車因為有咗風油軚，用咗個車頭嘅重力去做回軚嘅力啊，咁嗰個車頭重力無論快慢都係咁重啊嘛，所以當速度越高咧，你嘅感覺就係越嚟越輕啊。後轆車嗱，一定係後轆車啊，頭轆車唔得㗎。後轆車係用個 caster angle 嚟回軚嘅。Caster angle 即係你見到個電單車啦，呢個車頭向前斜咗出去嗰個角度啦，佢有2個功能令到你回軚嘅。第一就係個離心力越大咧，佢就會越回得緊要嘅。第二咧就係你嘅車向前行，就算行直路都好啦，佢都會幫你掹翻直唐太嘅。所以嗰啲車咧越行直路，嗰唐太咧就會越定喎。其實呢架已經唔算係最犀利㗎啦，呢架行直路行得快咧，你覺得有少少緊張嘅。佢呢個係特登嘅，咁但係佢始終都係一個傳統用 caster angle 幫你回軚嘅感覺，呢個係非常之正。而家車冇啦，冇啦，冇啦。喂，你頭先講一個快嘅時候有微微緊張嘅軚盤，我真係深有體會。因為我試好多911啦，咁好多代都有試過啦，通常都係德國試，真係好過癮㗎，好鬼高速㗎嘛。我揸好似係993，突然間發覺原來911個軸距真係短嘅，唔係好似Aston Martin啊、法拉利啊、林寶堅尼啊嗰啲咁長軸距嘅車，即係好似而家我哋試緊呢個 G Series。都係2.2米、2.3米，即係去到996就再長翻少少，都係2.3米到嘅。去到991開始2.4米啦，2.4米都仲係好短，2.4米同阿寶拿差唔多。舊款寶拿啲。係啊，我一剎那我係感覺到啊，佢真係短軸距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揸緊260啊，有啲緊張嘅感覺。係啦，開始，唐太開始叫你睇路啊，緊張啲，磅一磅唐太。但係 FR 車係冇，即係揸到呢一個，譬如 M3啊嗰啲，係唔會咁嘅。係啊，就係你講嗰樣嘢啦。冇錯啦，呢啲就係波子味啊嘛，其中一種味道嚟。其中一種味道係啊，佢有少少緊張感，但係唔係話佢行唔到直線嗰種咁誇張嘅。冇錯。但係你就唔好單手咁樣擔住口煙咁。係啦。260唔得㗎，唔得㗎，唔好玩啊啦！佢係要你保持住警惕。係啦。適度嘅緊張，行彎路嘅時候咧，當然係得心應手啦嚇。直路、高速公路咧，亦都保持一定嘅壓力，呢種咧就為之波子味。係。阿文，你而家揸緊呢一部咧係經典嘢嚟㗎喎。係。水平對向6氣缸喎。係。咁我哋一路都講咧，呢種佈局嘅平衡就冇得頂啊！
你聽到而家聲冚冚聲啦，但係呢個車咧，哇，冇乜震動感覺。係啊，冇乜震動嘅。啊，咁力量你覺得如何啊？喂，力量就算呢架差唔多40年，都仲係好實淨嘅。其實我一路覺得咧，氣冷嘅911六盤咧，啲力係好有肉地嗰種感覺嘅，即係佢未必話好強，數字上好高，但係你踩落去咧，好似踩喺啲瘦肉裏邊咁啊！哇，勁啊！係你自己覺得頭先你自己都揸過，我覺得簡單啲嚟講就係唔使咁勤轉波，係嘛？你輕輕鬆鬆咁樣踩又得，激進啲又得。係呢部 engine 咧，經常啲力量喺你身邊嗰度喎，無論你用緊邊個波都好啦，係你踩落去幫到你手喎。係，但係我都係好中意氣冷引擎嘅聲。啊，係啊，你呢啲先至係 metallic 嘅聲，得唔得啊？係啊，就係呢啲聲啦，就係呢啲啦。而家5000轉，哇！嘈還嘈，你感覺唔到啲嘢震嘅。係。你摸個底盤咧，就摸住個底，你都唔覺佢震。而家4000幾轉，同埋咧，你一呼油咧，你見到部 engine 嘣一聲彈上去幾千轉啦，就證明佢嗰個 flywheel 咧就肯定唔係話重滴滴嗰種。係啊，無論起步啊、轉波啊，成架車都好穩定啊，好順暢啊。因為一般嘅輕 flywheel 咧，尤其是慢速揸嗰時都幾鬧交㗎。係啊，好易死火㗎嘛。係啊。啊呢架你又唔覺得佢係用輕 flywheel 㗎？係啊，即係話個 engine 本身個低轉扭力咧係夠豐厚，唔需要靠個 flywheel 嘅慣性去幫你。嗱，再試下轉波空油一次。哇！哇咁一聲彈3000轉線㗎，3000彈到6000喎，我都未係 full throttle 啊，係咁依點一點啫。係啊。我唔知自己係咪因為年紀大咗咧，揸翻之後有啲起雞皮感動嘅感覺。即係我後生嘅時候，第一款係試呢款嘅 Speedster，而家炒到天價又係，當其時唔係好賣得出嘅，我印象中係。所以你哋拎去試，因為我入行嘅時候保時捷唔係幾願拎車出嚟俾人試㗎。你唔好話保時捷啦，Benz 都唔試得㗎。係。咁所以哇，一拎部911出嚟試，我理佢係唔係 Speedster 定9乜啦，總之有得試就試。但嗰陣時嘅感覺唔係好強烈嘅，唔通真係我哋老咗？我諗係因為接住落嚟嗰幾廿年，你試咗好多車，係嗰啲車咧喺好多地方咧都純化晒啦，無論係軚感啊、幾粒子啊、波箱啊、engine 聲啊，係都令到你慢慢咧已經忘卻晒呢啲咁重金屬嘅駕駛感啊！係啊，今日突然之間重新俾你接觸咧，哇！嗰啲感動翻晒嚟。嗱，我又想聽你嘅故事啊嗱，陣間講。好啊！龍 Sir 輪到你講古仔咯喎，我話一試呢架車嘅時候，你講唔停話，喂，我以前後生嗰時試過，你朋友㗎啦，你老闆都話你老闆架保時捷俾你揸，冇錯，深得老闆心啊！講完當其時，係良心雇主啊嘛，嗰啲係。我呢陣時試嗰架係邊架？我揸過呢架一模一樣款嘅，即係 G Series。冇錯啦。OK 亦都揸過一架2.7嘅 Targa。OK，即係年份再早啲嘅。係。咁你今日揸翻呢一架，有冇啲回復當年勇嘅感覺啊？我覺得有少少唔同喎，個感覺。我記得以前揸呢啲保時捷咧，張凳真係校得唔好咧，一踩落個幾粒子咧，成個人向後褪嘅，因為幾粒子出名重啊嘛。係。但係今日踩落去咧，又好似冇咁誇張，個人冇乜點褪。我又諗咗好耐點解啦。我知。我諗到。我知。你又諗到？你着咗唔同鞋。都唔係啊，都係波鞋啫。咁係咩咧？後來我明啦，因為咧過去幾廿年咧，我中咗幾廿個，即係加咗個碼係嘛？所以嗰個幾粒子嘅重量咧係冇辦法移動到我個身軀。咁都好喎，得心應手喎。唔怪之啦，歌都有得唱嘛，肥阿伯先至揸928噶嘛。即係冇啱上份量嘅身形揸波子咧，就唔匹配嘅。喂，但係你而家揸咧喺啲彎度遇到泵位嘅時候咧，你都講話仲有啲跳嘅感覺㗎喎。係啊，係啊。即係呢種就係陳年味道嘅911就好常有嘅嘢。係啊，呢一架咧好得意㗎，你揾埋成架車都揾唔到一條彈弓㗎，因為佢前後都行拖孫巴啊。有啲似我哋上一次嗰架甲蟲啊。個甲蟲啦，係啊。咁我哋上次講過咧，甲蟲點解行拖孫巴咧？因為當時啱啱開始做 Unibody 個車身咧，根本係未夠力㗎嘛。呢架1960幾年嘅款式，嗰陣時雖然話 Unibody 啫，但係車架工程嘅技術咧都係摸索之中嘅。
咁所以咧最好力都係個車底。係。於是乎咧就用翻車底嚟到做支撐嘅力，同埋用拖손巴咯。所以就好似你所講啦，911雖然個樣一路都係呢個思路嘅，但係你呢啲咁幼嘅 A 柱而家見唔翻嘅。係啊，因為個底盤唔係咁樣做法㗎啦，已經。唔同晒啦。但係呢一個咧係一個好有趣嘅，就係話當成個工程技術都未去升級到呢一個程度嘅時候，保時捷如何做一架好操控、好剛性嘅小跑車咧？呢個就係佢用嘅方法咯。咁仲有咧就係你見到佢車尾咧，亦都係用一個 trailing arm。其實 trailing arm 咧，以今隻嘅標準嚟講咧，佢唔算係一個好完美嘅圓滑嚟。即係話咧個車轆咧，有時咧佢會有啲凸嘅改變，但係嗰啲凸嘅改變咧，其實係唔係令到你嘅車穩定嘅，而係令到你嘅車轉彎快啲嘅。你記唔記得我哋以前試過嗰架 SA 啊？係啊，我哋成日提呢架，呢架真係一個 benchmark 嚟嘅。係啊，佢轉彎幫到好緊要啊嘛。係啊，嗱，其實嗰架車咧，某個程度上佢係吸收咗呢啲車嘅味道啊。不過咧，佢就落多2粒味精落去。係啦，嚇，強化咗。係啦。咁我哋覺得嗰啲係過癮咧。嗱，揸翻呢啲，你覺得食開嗰啲咁樣嘅味精咧，而家食翻啲天然食材咧，你發覺咦好似冇咁鹹喎，但係嗒真啲咧。嗰個韻味咧係真好多嘅，但係你小心啲喎，呢種懸掛咧，你行靚路你真係唔覺得係咩嘢，但係如果條路咧轉下彎，突然間有佢彈起咧，係啊，佢就會有時有啲出人意表嘅表現嘅，咁所以咧都係要熟習下個性能咧，你先可以開快車嘅。即係上次我哋試架 SA 咧，同樣喺呢條路啊，係我收一收油嘅，個尾就行嘅，係啊，我都有個尾又行啊，係，即係好過癮嘅。但係如果你用喺一架超過200匹嘅車，後置引擎個尾係咁行，係真係殺死好多老公㗎，大佬。所以呢架車成個趨向嗰個特質係好似嘅，但係咧佢唔係咁容易會出到嚟。係啊，你真係好認真啊，再揸快啲啊，個路面再差啲咧，先至會走出嚟。而 SA 嗰隻咧就隨隨便便都俾你咁。係啊，但係又咁講喎，正正就係因為咁樣，就引起咗男人嘅好勝心。係啊，即係呢種哇！去到呢個速度難揸喎，危險喎，刺激喎，係啊，就係咁，意思就係男人就咁衰格。呢個而係波子另外一種味啦。係啦，波子就係引你做壞事，但係你平時揸就冇乜嘢。係啦。你就好啦，試過2.7，即係再舊啲嘅機器。其實我係好想試翻，唔係好似呢部咁拋沙板，個轆咁闊，再古製啲嘅911。究竟咁窄嘅胎、咁窄嘅車身、咁短嘅軸距，配部幾生猛嘅引擎，其實會係點咧？你而家揸緊呢一部，相對於你當年揸緊更舊嘅波子，你係咪覺得舊嗰架再過癮啲？我覺得2.7過癮啲㗎，因為2.7係可以俾你有更多時間踩更加深嘅油門。啊！你都知啦，嗰啲興奮刺激嘅嘢好多時候心理上嘅啫。你隻腳踩深咗咧，你個人覺得哇好刺激好過癮。呢架咧力量係有啲大嘅，所以咧係要小心啲嘅，再小心啲啊！其實呢個底盤有近20年嘅進化，但係個 engine 越嚟越快過個車架。你覺得哇好勁啊好勁啊！但係相對嚟講嗰個寬容度係反而越嚟越細嘅。係啊，啊，所以舊嗰啲窄窄地條胎唔拋沙板。呢啲可能啱我哋啲年紀。咁啊係喎，我細個覺得呢啲咁樣嘅拋沙板啊嘛，930啊最靚啊，但係年紀大咗咧，真係中意嗰啲咧冇拋沙板嘅 SC 啊，嗰啲真係成粒水點咁，好靚。即係苗條嘅、玲瓏浮凸嘅，而家你唔中意啦？係啦，中意啲好簡約啊，係真係代表佢原來設計嗰個初心嗰個形狀咧，係最正。但係呢架我喺今日喺咁嘅陽光之下，我都覺得好靚㗎個體態嘅。911其實有好多個 model， 好多個經典。而家我哋試嘅呢一款即係比較 mass 啲嘅 model， 但係未必係我最想試嘅。但係我都開心嘅，而家試呢一部。如果調轉係你最想試嘅，仲有機會可以試嘅係邊一部911啊？舊款啊嗱，可能大家都會話咩2.7 RS 嗰啲咧。我會咁話㗎。我就中意911 SC 啦，OK，即係普通馬力嘅，係原汁原味，又唔好咁大個鯨魚尾嘅，係真係想
喺一個比較鬆容啲嘅環境之下咧，好好咁樣 dap 真下車架啊、N 展啊、波箱油門之間嘅互相配合啊，真係好享受㗎。哦，即係你想 dap 啲純啲嘅嘢，順和啲嘅，唔得，我要 dap 啲濃烈啲嘅嘢。我好想試 2.7 RS， 我好想試930 Turbo。哇！2.7 RS 係博物館級數嘅車嚟㗎喎，真係唔係咁簡單啊！應該此生無緣啊，應該係㗎啦。嗱，老友，如果你又唔介意借俾我哋試，我哋一定拜謝啊！